好啦，我哋今日睇呢本書咧，叫做圓。你睇下呢度，圓圓的東西，有咩係圓嘅 circle 㗎？有咩係圓形？我哋睇下先。好啦，睇下紅姐姐喜歡吃甜食，她買了一袋甜甜嘅朱古力回家喎。哇！紅哥哥最為食㗎啦，佢買咗一串香噴噴嘅炸魚蛋回家。紅媽媽肚子餓了，好肚餓。她買了一個很香的披薩薄餅回家。呢個係乜嘢？披薩。中文呢？中文係咩？薄餅。係啦。紅祖父，呢個係爺爺喎。紅祖父經過水果店，買咗一個又大又圓又甜嘅西瓜返屋企。你中唔中意食西瓜？好。跟住呢，紅祖母最愛整甜品，她在家煮咗一碗熱騰騰嘅湯圓。湯圓係咪圓形啊？都係圓形嘅喎。大家都把食物放喺台上。點解呢啲東西都係圓形嘅？你睇下魚蛋圓形，薄餅圓形，西瓜又係圓形，湯圓都係圓形喎。見唔見到啊？係咪圓形？係啊。跟住呢，一轉眼，呢啲圓圓嘅東西都唔見咗咯喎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哋食晒落肚。你睇佢個肚。蘇夫，你睇下紅爸爸圓圓嘅肚子喺紅爸爸圓圓嘅肚子裏喎。你睇下啲食物食晒喺個肚度啊，係咪？好啦，所以我哋好多食物都有圓形。你仲諗唔諗到有啲咩食物係圓形啊？係啦，薄餅。係啦。OK，橙係咪圓形啊？好多生果都係圓形嘅喎。